日咧就嚟到普天大公園，就係為咗呢個超長上滑梯而嚟嘅。咁由於我今日係着咗長外套嘅，所以我依家係綁起咗佢先，費事一直上下嘅外套爛咗，卡住咗喺中間啊嘛。咁我依家咧就會落去玩呢個超長上滑梯嘅。咁啊天氣超級好啦，同埋我依家係極熱嘅。但係頭先我個朋友咧，佢就話上咗落去呢個通通嗰度係唔覺得熱嘅。咁我依家就落去啦 ，Go！ 哎呀，哎呀！希望我一陣可以，哇！其實係幾個人，同埋唔使用呢個紙皮都可以去上到咯，好有趣。不過就不停會聽到咚咚咚咚咚咚聲。坐嗰個位呢，其實就唔係咁熱嘅，反而呢就係側邊咧，即係左右兩邊揩到你隻腳嗰個位係比較熱咯。咁其實都唔係話特別長咯，我都就嚟上完啦。我唔係好似喺一個宇宙圈圈裏邊咁樣咧，我差唔多落到去啦已經。但係個通通聲真係好響噶。嗱，我嘅 camera，hello。咁其實都幾好玩，不過 pat pat 真係上完之後有少少痛。我上完啦，我諗大概上咗1分鐘嘅啫喎，只不過係，真係痛啊！我 pat pat。其實因為我今日呢條係雪紡褲嚟㗎，我覺得個 pat pat 真係有啲痛。我好痛啊頭先。請問你依家感覺如何咧？嗰個友？有少少熱熱地啦，又未去到好痛，但係我覺得要着牛仔褲會好啲咯，厚啲。但係我今日嗰條係雪紡褲咧，所以就係咯，跟住雪落嘅時候咧，不停咁樣碌上去、碌上去、碌上去。好多謝晒你嘅訪問，再見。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啊呢個有兩個人喺度扮記者採訪我呢條滑梯。好啦，拜拜。